大家好，又係我 Pretty Academy。咁我今日就會介紹即係考試完之後呢排嗰啲 AK 啊、PP 啊嗰啲收穫啦咁。係咯，講下講下成2個禮拜冇拍片，唔知發生乜事咁樣啦。咁因為呢排都有少少忙啦，因為某方面嘅嘢。係啦，咁係啦，就唔方便透露啦，想知就留言啦，係嘛？係啦，咁樣啦。咁就好啦，首先就講咗啲 AK 嘅收穫啦，咁就係同啲 friend train 嘅，咁就有Agazutu Quadus 啊，同埋其他 friend 咁樣啦。咁上次我去佢屋企拍嗰條片咧，都有介紹佢嗰日嘅收穫啦。咁我今日就介紹我喺嗰日嘅收穫嘅。咁今次 train 嘅卡都唔算多嘅，因為真係有啲求其添啊 train 得我哋覺得啦。咁我就介紹。咁首先就係呢一個，Aura Fantasy 啦。Wattpad focus 下喂。算啦。佢唔 focus， 我憎死佢。OK， 你唔 focus 算啦。即係呢個450分嘅 Aura Fantasy 嘅白羊座啦。咁就係 Maria 嘅，咁就係咁樣啦。咁跟住仲有埋隻鞋嘅，咁就係350分嘅，即白羊啦。咁唔知點解好朦啦 ，focus 唔到。知發生咩事 focus 唔到。咁我哋呢個文物徑嘅話啦，咁可以咧睇翻我哋香港一啲嘅水塘史啦。好的 ，OK。即係呢個 Spicy 啊機械嘅350分啦，咁就係獅子座嘅一個鞋啦。跟住就係呢個Angel Sugar 嘅 Shiny Collection 啦，咁就係350分嘅，咁就有一 set 啦，都係1支歌嘅，就第5彈㗎啦。咁當然係大貴啦。咁跟住呢個就係 Happy Rainbow 嘅 Shiny Collection 嘅褲啦，咁我就有嗰隻鞋嘅，即件衫啦。咁跟住就係ROE 入學第一個入學嘅衫啦，300分嘅，就咁即係冇鞋咯，我就係咯，即係冇話真係要儲嘅，即係純粹係咯，見到咪 train 咯咁樣。咁跟住就係 Autumn Collection 嘅裙同埋鞋啦，調轉咗位，咁就一張2支歌，一張就係Sakura 嘅。咁因為呢個第一彈啦，之前呢個鏡得金粉冇買啦，但係呢個就 train 嘅。Agazutu Quadus 嘅其中一個小姐的重複啦。睇先，擺呢度啦。咁然之後就有一啲好講完艾卡先啦。咁即係一啲自己買一啲第4彈嘅同埋第3彈嘅抽包，咁係即係手氣勁差，唔知點解。就全 N 咯，係咯，又好 set 咯，不過都有品牌咁都算數啦。即係好 set 咯，因為見 Agazutu Quadus 嘅另一位小姐真係比較少講，嗰位小姐就仲有 PR 添啦。咁嗰位我玩開嗰位小姐都係 R， 咁我係一啲手氣超差嘅人物啦，係啦人啦。咁就係啦，就呢個第3彈嘅，咁就入咗卡套啦。咁就 Spicy 啊機械嘅衫啦，300分嘅。跟住呢個就係2支歌嘅便服啦，咁就200分嘅啫。呢個就係Key 嘅衫啦，咁就係200分嘅。咁跟住就第4彈啦，咁就2支歌 Angel Sugar 嘅衫啦，同埋鞋啦。咁我而家咧就講緊係咪同Agazutu Quadus 即係其中一位小姐穿嗰條裙啦，係啦。咁就跟住呢個就係 String Rock 啦，咁就係Sarah 嘅衫啦，同埋褲嘅鞋就算啦，唔收啦，係啦。咁跟住呢個就好似話係一個日本小朋友設計嘅，唔知點㗎啦，係啦，唔知。係啦，咁就係呢個300分嘅鞋啦，咁就 Sakura 嘅。咁就特別啲啦，因為平日呢啲普通嘅 N 咧，佢會有襯住其他唔同 set 嘅衫嘅，但係呢個咧就好似平日有品牌嘅衫咁樣咧，係會 show 晒成套啦。但係呢度就單咗冇品牌咁樣，即係好似入學咁樣咯，咁樣嘅，好靚啊都。
咁條裙就熱珠哥啦，個頭飾就係 Maria 嘅。咁跟住呢件就係 Key 嘅衫啦，就250分嘅。咁仲有條裙啦，就我多咩嘅。咁對鞋啦，就爭係咯。咁跟住呢個就係超 set 地咧，就係呢條咁特別嘅褲啦，係咯，都 OK 靚嘅褲咧，竟然就重複咗。嗱，你話我咪手氣勁差咧，我抽已經抽唔到 R 噶啦，仲要俾張重複我，咁我真係想死咯！即係我抽咗3包第4彈，咁你咁樣玩我，咁真係想死咯！我笑唔出啦已經。咁你亦都可以叫潛水嘅收穫嘅，可能我個題目就係潛水嘅收穫都唔定，因為真係潛咗一陣水喺度，2個禮拜到啦，考完試之後。因為我上條片咧講嗰個 P.P. 嗰個真係考試啱啱考完試嗰日嚟咯，即係半晝我哋嗰日放，跟住下晝即刻拍片咯。咁跟住就有一啲 P.P. 啦，好少都係 train 嘅，嗰日 train 嘅，都係同阿吉斯 Two Class 嘅其中一位小姐 train 噶啦，呢3張 P.P. 都。咁就係呢一個Doremi Parade 定唔知 Doremi Paradise 嘅，應該 Doremi Parade 啦。嘅一 set 啦，咁就係 Lala 件衫啦，咁就上面 Smile 每人都有一張咁樣啦，500分嘅 Twinkly 筆啦，後面就係拼圖咯。呢個係阿 Sophie 啊，呢 Sophie 嗰隻鞋啦，咁我就爭條裙嘅，520分啦，咁我都有埋頭飾添啦。咁呢個就係 Sion 啦，跟住呢個就係係啦，呢3樣都 R 嚟嘅。咁就呢個Holy Trick 嘅530分嘅 R 啦，咁就係呢個情人節裝嘅鞋啦，咁樣就有條裙嘅 R 碼啦，大家睇太傷啦嘛！咦，佢最中意食嘅 curry noodle， 606組6月6日啦，我冇知係嘛？R 碼。咁然之後仲有2張嘅細卡啦，呢個就同另一個 friend 換嘅，咁就係 Mila 呢個嘅爆谷定唔知 cupcake 裝嘅物體嘅同物 kit 啦，咁我就有晒成 set 都有頭飾咯，唉，有少少傷感嘅。咁跟住然之後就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星願緞帶嘅。Sophie 嘅頭飾啦，咁就 P.R. 啦，就440分啦。咁其實佢有重複件衫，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想。我唔係好中意星願緞帶呢套嘢，其實。係啦，咁跟住我今日咧就仲買咗一樣嘢咧，就買咗 Angel 啦。咁其實本來我都唔諗住買 Angel 嘅，咁因為就發現呢個啦，有Doremi Academy 嘅夏季校服啦，咁我先至買嘅啫。咁就係 Sarah 同埋 Key 佢哋啦。仲有呢套Edo Rose 啦，即係Pretty Little 入邊第3季嘅巴爾佢哋嗰套嘅校服啦。Edo Rose 好似冇記錯名，係我已經太耐冇睇過。跟住有呢個印咯，係好 surprise 咯，因為我有啲類似嘅印嘅，不過係 Melody 嗰啲嘢啦。係啦，咁就係一層一隻印啦。咁呢個就係有 Lala、Mila、Sophie 嘅，係咯，好 surprise 咯，即係見到有呢個贈品反而。跟住呢個即係呢個好得意咯，可能下次你可能試下畫出嚟。咁跟住竟然個標題係小明成為師姐了咯，咩事？跟住係啦，咁下個月就係3週年，定唔知呢本嘢係3週年啦。咁因為佢又有講關於係啦祝賀嗰啲啊，盛大慶典啊，星光樂園嗰啲，但係最振奮係咧，我啱啱咧攞到包嘢咧，我阿爸未俾我開，我阿爸阿媽未俾我開之前咧。我見到寫住星光樂園嘅戲飛咯，咩事啊？竟然 Free Part 啦係會喺香港播戲，咁係一件好事嚟嘅。不過我唔會去睇咯，我唔會俾我去睇咯，阿爸媽。咁我會講套戲啦。咁我初頭就以為套戲係同Pretty Little 搞一齊搞嗰套 All Star 嗰套物體嘅嘢，即係有 Sense 嗰套啦。點知唔係咯？我超咩咯？因為嗱，如果係 Sense 嗰套冇興趣，因為我睇過嘛。但呢個冇睇過，雖然我有啲想睇。不過都冇人俾我睇嘅啦。佢有豬嚕嚕咯，勁可愛咯豬嚕嚕、豬露露咯，即係發露露咯，不過咁樣用豬字嘛。咁應該係7月20號就會有得播啦。
呢一套應該係新嘅 Prepara 電影，最新嘅 Prepara 電影應該係。咁跟住佢最近係有 Non 啦、Chilli 同埋 Pepper 咯，我真係好想知係邊個配啦。跟住仲要唱呢首應該係係咪 Sophie 嘅新歌定係仲要唱緊嗰首我唔知，但係呢個書無干石咯，我淨係知。咦，原來買 K 飛咧就可以有一張特別收藏卡嘅咯，叫做咩啊？星光樂園劇場版，一起閃耀吧，閃亮亮閃星光 Live 咁樣咯，個名好長。咁係會有飛送咯 Angel， 咁我唔諗住去睇咯。跟住又唱 Ready Smile 啦，咁真係勁期待，但係我唔可以去睇。我估唔到香港可以出 Prepara 電影，咁點解唔可以出 I Guts 咧？但係最好笑佢唔係出 Sense 嗰套，佢係出呢套最新嘅電影。我以我所知呢套係日本最新嗰套嘅電影咯，超震撼咯！跟住金誕呢一個嘅，即係今期呢一個嘅漫畫就係着住 Animal Collection 嘅第2彈 OCP 啊，咁樣啦。咁就係講阿 Sora 出現啦，跟住我哋睇下一彈嘅神品能我完全唔想要，係咯，我唔想要。跟住因為咁嘅，佢下一彈咧就係叫 S 出現啦，即係呢個叫王牌天使啦。跟住有講第5彈嘅卡啦，內容係 OK 嘅當然，同埋呢個嘅 Sakura 嘅星光皇后杯啦。咁跟住仲有呢個葉子哥第3彈頭飾嘅款啦，你見到佢條套衣啦。咁跟住佢就係送呢一個盒咯。其實我想講咧，佢話開咗小飾物咧，其實係佢之前送嗰個 Q 版嘅 Sorami Smile 嘅封面變樣版，即係呢度唔係 Sorami Smile， 唔係紫色盒，變咗分紅色盒，變咗 Motaka、阿卡啲同埋葉子哥啫嘛，所以我係一定要買。佢會送呢套卡，竟然係呢套咁嘅Primstone 嘅嘢咯，我真係唔係好中意。跟住我想講 Prepara 啲卡啦，因為我可能我住嗰頭咧啲卡太唔 update，所以我乜都唔知啦，買每本嘢都有用嘅。就由阿 Jimmy 嘅 Ciao 啦，咁我係一定唔會買嘅，大家要知道。跟住阿羅瑪係着住 Brilliant Prince 嗰套，唔知可以叫和服定係叫乜嘢啦。跟住竟然出咗呢套咯，咩事啊？因為佢呢套咧係 DR 啦，就係 Hibiki 嗰個Princess Dream 啦。即係Faruru 啊、Mikan 啊、Sion 啊同埋 Sophie 嗰班人着嘅其中一隻顏色啦。咁快出咩事咧？不過好正常，香港出卡一定快嗰啲劇情嘅。跟住最搞笑，點解呢度係着住粉紅色版嘅衫嘅？明明呢度佢襯住嗰件都係白色嘅衫噶嘛，咁樣咯。咁跟住我覺得 Hibiki 嘅出 C 啊，應該好多人買，阿 Jimmy 應該都好多。唔知啦。但我一定唔會買，我就係知道。跟住，但係佢呢個就好 update 劇情嘅，因為好似係上個禮拜播佢出現啦，係嘛？阿 Jimmy，我今日都有睇。咁下一集就一定係講佢哋5個嘅秋季夢幻樂園造型，唔知點鬼啦嚇，唔知啊，我冇興趣講個名啦。第4彈嘅卡啦，就係啦，最矚目都係 CP 2套噶啦，4套啊，仲有簽名添。好奇怪咯，係咯，即係其實好靚啊，2套都係咯，咁冇講，係啊，唉，散晒添。OK， 咁但係個封面好靚，金蛋個封面超靚。OK， 咁跟住就隨便跳場，唔緊要。咁就係呢一個嘅贈品啦。咁就首先有呢一個 Doraemon Academy 嘅夏季校服，咁我差唔多為咗呢2張卡先至買本雜誌，不過內容都好精彩，比我意料之外，真係出乎我意料之外咯。你竟然同我講係會出 Prepara 電影，我哋冇嘥時間啦。咁一個就係500分，一個就300分嘅裙同埋鞋啦。咁之後都有包括 Vision 貨嘅，咁唔 show 啦。跟住Ada Rose 嘅一套校服啦。衫、鞋同埋裙啦，咁就印我就唔示範咯，係咯，都係3隻 Sorami Smile 樣嘅啫。咁今日 video 嚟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收睇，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拜拜。